睇佢係點樣，係呢個位置點樣過去嘅啊。學完車出嚟就隨便揸啦哦。啊，呢個 P 牌，睇佢點揸㗎？睇嘛？係嘛？係咁轉嘅喎，好守規矩嘅喎。我就係諗緊，如果咁樣得唔得？你話咁樣合唔合法？我唔知呢個。一定合法雙白線啊，咁啊呢度就冇。喺個路口咁前咁樣嚟呢度就冇嗰啲影相啦，冇嗰啲攝像影住佢咯。你打劫睇唔到咪合法咯？嗯。佢唔係打劫啊，佢攞咗啲嘢啫。嗯。的士是向上轉。呢條路口都算幾繁忙㗎啦，又窄又繁忙啊！個路口都複雜㗎，即係嗰個紅燈位啊！你過咗嗰度之後入多路口都要小心。係。我哋陣間要望嗰度睇。係啊。因為嗰度要兼一個三叉位。嗯。所以香港路試考到咧，就真係全世界都考到。係吧？香港路試好難考啊！要互相禮讓啊嘛，你呢個根本唔係佢哋話，佢哋都係咁行嘅。係啊。都係唔守規矩啦，係嘛？因為有咗牌啦。呢個嚟到學車啦，係呢個啦，係點樣走㗎？係睇係嘛？佢咁打嘅係嘛？呢個就右邊。係啊，咁打睇㗎，跟住上去。如果睇佢個路線係應該轉右邊，即係唔係喺禮頓做嘅呢架車。跟住上去，最主要我係有睇佢點樣轉呢條線。
都有炸線，係嘛？即係唔似頭先嗰個師傅話咁樣要炸唔到嗰條白線，3個師傅都炸到線。點解咧？點解咧？邊個準啲咧？我個解釋俾你聽，你消化到嘅就係因為佢而家兩個都可以轉右。如果你優先權選擇我轉左優先線嘅，就你盡量爭取喺左邊嗰邊轉。而家佢都打矛波，喺擲住右邊線就攞咗去左邊。啱啦。咁我亦都唔話佢唔能夠話佢唔啱，佢自私，因為買咗2個車位啊。所以左右其實即係後邊都唔能夠好講。咁樣考試嗰度係算肥佬定係算過咧？我唔考，我只可以話用呢個路面分析俾你聽。佢就想你大家仲多啲車，大家行一條路咁樣咧就可以多啲車嚟。明。當你大家轉唔到右嘅時候，有車轉咗，你都要褪俾人。得㗎啦，呢度你吸收到就應該係知道你只係爭早攞彎定遲攞彎。啱，呢個就啱。係啦，你要決定就咁樣啫。咁啊，具體我就問下師傅。都唔使問師傅啦，你都按自己情況。佢對方嚟車咧係冇咁慢，如果佢冇車嚟或者已經減慢速嘅，你可以出到你慢慢循序漸進。循序漸進咧就係你決定去第一線、第二線咧，就點樣攞係你話咗，因為你已經係大線㗎嘛，第一個車位啊。係咪？只有按規矩啦，佢右邊，因為佢轉右㗎嘛架車。因為佢呢架的士想拱去嗰邊，唔係去嗰邊。呢啲有規有矩咯。咁我哋向嗰邊行定係向嗰邊行咧？嗰邊路線你都熟㗎啦。係咪我仲搭個的士轉2轉你嘛？係咪我仲搭個的士轉咗2轉啊？問嗰個師傅話，如果自動波上坡要唔要拉手掣？佢話一定要拉。梗係啦。唔拉就唔啱。哇！我哋嘅師傅咧，又冇拉手掣，又冇踩迫力，咁樣佢話冇可能，一定落後。因為你啲規矩唔使講㗎嘛，你問人哋。我係去咗踩住個油門喺度，踩住個油門都冇。你梗係踩住個腳掣。冇，我一路睇住佢，因為佢唔俾我揸嘛，上坡啊嘛，我咪一路睇住佢着咯。